弟兄姊妹平安，我現在咧就想開始同大家講現代神學。講現代神學之前咧，我就先講現代神學家有5對有色眼鏡，即係話咧，佢透過一啲基本前設嚟讀嗰本聖經嚟做佢嘅神學。嗱，咁第一個咧就係理性主義。咁佢意思咧就係話信仰咧就要通過理性嚇，咁你諗啊，梗係自由神學，冇錯啦，呢個差唔多啦嚇。咁咧，但係點解會有呢排咧？就係因為中世紀嘅時候咧，就天主教好多神秘主義啊，我哋都知道尤其是嗰啲咩靈修神學大師們啊，好多時候用佢自己嘅經歷嚟去認識神。咁所以後來咧就有啲神學家啦，譬如奧古斯丁，佢就話要以信求悟，呢個好出名嘅一個名句嚇。Faith seeking understanding，即係話咧你要去明白嘅，你信咗之後你要去明白，因為你個信仰咧就去係你可以知道自己信咩，唔係淨喺個神秘嘅裏邊嚇。咁但係咧，當然我哋都明白嚇，淨係我哋嘅理智咧，我哋係唔足夠明白上帝嘅所有嘅事情。嗱，譬如馬丁路德加爾文，我哋都明白，因為都同意人有罪性，所以我哋唔能夠完全嘅用我哋嘅理性去認識神啊。咁後來咧，跟住到啟蒙時代啦，咁科學萬能理智至上，咁嗰陣時佢哋真係用理性去認識神，但係後來好快脆，你睇見新正統咧，就開始有一個新嘅方向。第二個咧就係神秘主義，就係用一啲主觀經歷宗教經歷者，即係神秘經歷啊。通常我都學咗呢啲哲學家心理學家用呢個字，所謂宗教經歷嘅就係我哋平日講嘅一啲神秘經歷嚟到去認識神，去決定你信乜嘢嚇。譬如中世紀嘅時候大德蘭十字約翰等等，我哋都聽過佢嘅名。咁佢哋咧就通常都係覺得嗰個神秘經歷就好緊要。雖然咧就未知道好似印度教徒、佛教徒咁樣，不過基本上咧佢哋都係高舉自己嘅經歷感覺，尤其是係神秘經歷。但係就有一個問題我哋喺神秘經歷裏邊認識嘅係咪真理嚟嘅？每個人認識嘅唔同仲有一個問題咧，如果一個人係靠神秘經歷嚟認識無論咩真理，咁通常一個人喺神秘經歷之下咧，佢叫佢出嚟之後咧，佢就會話問佢：你見到乜嘢？知道乜嘢？佢話講唔出嚟，唔知道。咁所以如果你經過神秘經歷個所得到嘅知識係講唔出嚟，咁你點樣去認識上帝？點樣決定你嘅信仰咧？呢個冇乜用㗎，係咪？咁跟住一個咧就係存在主義啦。咁我要就先響嗰個現代西方思想嗰個 video 講過。現在人有一種哲學嘅派其實都影響咗好多人嘅思想，就係存在主義，就係覺得一個人嘅感覺最重要。咁仲有我存在咧，我會一定要好有意義，所以信仰要對我呢個人嘅存在好有意義，咁先至有用，唔係咁樣信嚟冇用。咁譬如新正統神學就典型啦嗰啲講法諗法咧，原本就係完全係存在主義嘅一啲諗法咁仲有一個咧就係社會主義啦，咁一睇就明白啦。社會主義嘅基礎嚟睇神學就係覺得聖經上帝信仰呢啲要對佢嗰個社會有實際貢獻。咁有啲咩咧解放神學、女權神學、黑色神學，呢啲都係啦。即係人哋通常叫解放神學做基督教裏邊嘅馬利主義咁我哋等陣遲啲會喺另外 video 再講下。咁仲有一個咧叫做啟示主義，即係話咧信仰係嚟自神嘅啟示，你靠人嗰啲想像或者哲學研究就冇用嘅，唔得嘅，一定要神話俾你聽係乜咁你先懂得原來神係乜應該係點樣信仰。
咁樣咧，你而家一諗咗，呢啲係我哋基要主義或者我哋福音派就係啟示主義統一啱嚇，係啱嚇。咁啊，基本上係咁。但係咧，點樣認識個啟示咧？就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所以呢一派咧，通常會有少少理性主義喺裏邊，你有少宗教經歷嘅神秘主義喺裏邊。所以你係上帝啟示，但係你咧就要用理性去明白。咁啊 Norman Geisler 就時時講一句，佢話神俾人邏輯同埋理性嚇。雖然呢個上帝係我哋嘅理性唔能夠完全明白嘅嚇，一定要佢啟示。但係咧，我哋靠我哋嘅邏輯理性，我哋可以明白一下、窺探一下呢個神到底係點樣，就從佢嘅啟示裏邊嘅。咁冇一個旨意係完全。咁當然我哋嚟講，好似最重要就啟示啦。但係我哋都用少少理性嘅噃，我哋又要一啲經歷。雖然啲經歷咧唔一定係神秘啊，我哋嘅信仰會影響我哋人生經歷，係咪？亦都對我哋嘅存在係會要有意義嘅，唔係話對我哋嘅人生係完全冇相干，而且亦都應該係對我哋嘅社會咧係有好嘅影響。咁我哋咧就講第一個啦，第一個就係最早嘅所謂自由神學啦。呢派咧就係幾時出嚟嘅咧？就係 typical 嗰啲最早期啟蒙時代啊，17、18世紀。咁嗰啲人咧就覺得科學萬能、理智至上，於是就帶嚟呢一派嚇。咁呢派咧，譬如有啲咩代表性神學家，譬如 Schleiermacher 啦，譬如 Ritchie 啦，譬如 Wellhausen 啦，仲有 Hannah，呢啲都係早一段時間嘅人，即係佢哋唔係21世紀嘅人嚟啊，但係佢哋嘅思想留咗落嚟。雖然在開始已經真正嘅時候神學已經死咗，係應該係新正統，但係咧佢哋啲思想仍然留喺度。咁我哋睇睇佢哋講乜嘢㗎？如果講科學萬能、理智至上咧，你好快就明白一件事情，佢哋否定所有神蹟，係咪？俾個 Hannah 嚇，頭先我講過幾個重要嘅神學家之一，佢咧就有句名言，佢話呢本聖經就咩咧？就好似一個堅果花生油嗰啲係個 walnut 嚟嚇，核桃乜都好。咁咧裏邊咧就有啲核仁裏邊就核仁，嗰啲先係叫神嘅話。咁咧你就要拎嗰個核仁出嚟食。咁咧你就抌咗外邊個外殼冇人食花生又好，食核桃又好，你就成個擺咗落嘴，嗰個殼又食，人又食，咁食埋唔啱，冇人咁食係咪？所以咧你要拆開佢，有啲係要抌咗佢咁淨係裏邊嗰啲咧留得低嗰啲咧，你可以吞愛嗰啲咧，嗰部分先係神嘅話。咁乜嘢要抌咧？咪好簡單，一聽就明白啦。就係所有嘅神蹟復活係第一個當啲神學家又好，邊個都好，佢反對神蹟嘅時候，第一個就反對復活復活反對咩水變酒，笑死人。五餅二魚呢啲唔合科學，呢啲要抌咗佢嘅所以一定唔要。咁同時咧，佢有啲咩有啲講法，其實我哋現在時都聽到，佢係要翻到去耶穌所講嘅聖經去。點咩叫做耶穌講嘅咧？佢話點解咁講？咩意思咧？就係話我哋現在嗰本聖經係俾我哋後來嗰啲基督徒搞修改到有教會有2000年喺度修改搞到亂七八糟，根本面目全非。所以我哋要揾翻係耶穌嗰陣時講嗰啲聖經咁所以咧嗰啲自由神學家咧，通常如果佢去為嗰每本聖經嘅日期嚟定期嘅時候，佢已經定到佢好晚嘅好遲嘅咁越遲就越唔可信嘛。如果你話喺耶穌去咗之後升天之後20年咁可信。如果你話200年2世紀3世紀先寫出嚟，咁真係唔可信通常佢哋會係咁佢話，所以佢哋話因為佢哋唔信聖經，所以咧聖經唔係耶穌嘅歷史嚟。我記得我都講過啦有人話我哋現在認識嘅
嘅耶穌嘅歷史就係全部跟住嗰本聖經嚟嘅四福音嚟。但係聖經根本唔可信，所以現在我哋根本冇聖經嘅資料，冇耶穌嘅資料。咁啊結果咧，我哋知道話到現在都係你時時仲喺網絡上 Amazon 見到啲書咩？In search of the historical Jesus，the real Jesus， 咪聽過呢啲㗎嘛？嗰個真耶穌。咁啊點解要去揾個真耶穌？聖經講咪就係真事，就係關於耶穌嘅事實。但係佢就唔係，聖經唔可信嗱，要翻去揾嗰個真嘅耶穌。咁喺邊度揾咧？次經偽經，總之唔啱，總之唔係聖經，佢哋就去揾啊。聖經咧就唔啱嘅，聖經就俾基督徒改過嘅嚇。咁咧仲有一個講法咧，佢話只要耶穌，唔需要讀聖經嘅 Jesus only 啊 ，Jesus alone。咁我仲記得有一位神學教授曾經咁講，咁佢話我哋唔需要本聖經，我哋仍然可以去信耶穌。咁啊，我就問佢，我話 Which Jesus in the Bible or Jesus in the Book of Mormon？ 咁佢就一直Louis 呢句話好難答，冇答過我啊。點可以？如果你唔將本聖經抌咗去，咁你點樣去認識耶穌咧？係咪？咁你話次經偽經啊，嗰啲其實嗰個可信性低過聖經好多好多好多，所以神冇讓保留佢哋，冇讓佢哋入到去正典裏邊嗱。咁所以佢哋對聖經嗰個批評咧就好重要噶，好厲害噶，好唔俾面噶。咁神係邊個嚟嘅咧？佢哋覺得神唔需要有一個觀念嘅，你真係你覺得神同在咪好咯？即係你總之冥冥中有個主宰啊，或者甚至好似儒家講係個天咁啊，即係有啲嘢喺度咁啊得啦。咁所以佢哋嘅觀念咧就多多少少咧就同反神論有少少相似，好難區分啊。或者根本冇乜違格，唔係一個有違格咧，唔係我哋講嘅三位一體嘅嘛。仲有咧，佢係全人類嘅父親，我哋全人類就互為兄弟咁啊，所以上帝咧就會照顧我哋，最後唔能救晒我哋上天堂啊咁樣啊。咁啊，但係聖經講到明話，凡接待佢嘅就係信佢名嘅人，佢就賜佢哋權柄做神嘅兒女，唔係話全世界嘅人都係神嘅兒女啊。我就曾經見過有人話你叫我信耶穌，唔信耶穌想着落地獄，信耶穌上天堂。咁但係神係全人類父親啊嘛，最後嘅就話 OK 全部上晒嚟啊，唔係聖經唔係咁講啊，對唔住啊，唔好意思嚇。咁耶穌點講係咩咧？耶穌係一個至善至美嘅人啊，用嗰個哈納嘅話，佢係叫做 fairest flower of human beings， 即係人裏邊最好啦，冇人好得過佢啊！但係記得咧，耶穌唔係淨係一個人，係咪？耶穌是誰？呢個好重要嘅一個問題，可以決定你點睇耶穌，同埋點睇聖經，決定咗你嗰個神學思想或者你嗰個信仰系統嘅正確唔正確。嗱，耶穌曾經問佢話：人話我係人子是誰？記得啦。咁有啲人話佢係先知，有啲人話佢啲樣嗰樣。彼得話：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兒子。咁是咧呢個考第一名攞 A+。耶穌仲讚佢話：天上嘅父親指示佢嘅。咁咧如果係咁咧，佢哋點樣睇罪同埋救恩咧？佢哋會用呢啲字嚇。用到罪嘅時候，講到罪咧。罪係社會上面嘅邪惡，唔係個人嘅。罪咧就係現在有人吸毒，咁有人賣毒，搞到好多人吸毒咧就帶嚟好多警察嘅案件啊，即係警察認為係犯罪嘅罪。嗱，咁所以呢個咪罪咯，呢個係社會上。依家係啦，依家又有啲窮人咧俾啲有錢人蝦咯，咁呢啲叫做呢啲係罪。當我哋講嘅罪嘅時候，永遠唔係我自己，唔係我呢個人有罪性，我呢個人背叛神，我呢個人冇聽神嘅話，我心裏邊有貪心、有自私、有妒忌啊，呢啲或者我會講大話呢啲，咁唔提呢啲。咁啊，救恩係咩咧？救恩咧亦都係全人類嘅如果我哋再睇完自由神學同埋再睇埋新正統同埋其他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道佢哋一樣噶，雖然用唔同嘅字，罪係
唔係個人，係整體社會。救恩亦都係唔係你，唔係話我今日信耶穌咁我得救啊，於是咧我第日可以上天堂同耶穌一齊有永生，唔係，係整體啊。咁所以咧，佢哋覺得如果你淨係講話一定要靠耶穌十架咧，呢種救恩咧就好排外性，所以唔啱嘅。我哋唔應該要咁樣講嚇，應該覺得話十字架義就係一種犧牲啊，上帝係愛，佢會原諒任何人。唔需要啊，所以唔需要話耶穌用釘十字架啊，反正就係上帝係全人類嘅父親嘛，咁啊最後都嚟上天堂，都嚟上天堂咁樣啊，咁啊教義點咧？覺得冇意思啊！我就真係要有一次讀過一本其實嗰本書唔係完全係自由神學，嗰本書麼係解放神學啊。咁啊佢咧就每一個 chapter 咧就會同你講。譬如我哋睇任何嘅系統神學書籍，佢都會咁啊。Chapter 1就講神觀，Chapter 2就講基督觀，Chapter 3講人觀咁啊。佢又係咁樣一路咁分。Chapter 1講神觀咧，佢就覺得三位一體真無聊，有好唔好？你基督神人兩成無聊咁就基督嘅神嘅兒子咧無聊冇意義嘅，講教義冇意義。但其實咧，教義唔係話冇意義啊！有啲人都話我唔中意教義㗎，我只係要耶穌啊！我見過好多咁嘅人啊，其實唔係冇意義。如果我哋知道將來教義話俾我聽，將來我哋會上天堂啊！如果我哋唔信耶穌，我哋將來就落地獄。呢個教義有冇意義？對，會唔會影響你今日嘅行為、你嘅生活？譬如我哋知道話，上帝係無所不在、無所不知、無所不能。咁如果你今日知道上帝就無所不在，你會唔會講大話？你會唔會鬧人？你會唔會做一啲對唔住別人嘅事情？係咪？所以教義會影響嗰個人行為，唔可以，絕對唔可以話係冇用㗎。咁佢話咧，教會係點啊？簡直冇用。咁尤其是係自由神學出嚟嘅時候，就係天主教，主要係天主教。咁佢哋攻擊天主教，話天主教咧，淨係識得積聚財富、起大教堂，乜嘢都好嘢都冇做出嚟。咁嗰個新教咧，即係改革中啦嚇，馬丁路德啊、加爾文出嚟啦，咁好啲，但係咧，佢哋仍然唔識得分別嗰個果殼同埋嗰個核人，仍然係成個吞咗落去嚇。嗱，咁咧教會係咪冇用啊？淨係識得積聚財富咧？某程度上佢哋有咁嘅錯誤，但係其實呢個係非常偏見嘅一種講法嚟。天主教係天主教係大教堂，積聚咗財富。天主教做咗好多慈善事，你唔可以話佢冇。譬如 Mother Teresa 就做咗好多善事啦，咁仲有好多天主教教堂啦、天主教學校啦，呢啲唔係都係即係社會責任啊，對社會好啊嘛。咁尤其是基督教一樣做都有好多有好多醫院，有好多學校。我自己身為中國女性，我可以話俾你聽，最早嘅我哋中國人最早嘅女子學校係基督教譬如培道、真光呢啲啊，咁所以你唔可以話教會咧冇意義冇用，淨係識得積聚財富啊！呢個係好即係有啲偏見嘅講法。但係咁仲有咧，佢哋既然又救恩又唔要又冇罪，咁做乜嘢咧？最緊要就有社會責任，即係咧，我哋咧就要有道德，要愛人如己。咁佢話耶穌時時講話有兩個國度嘛，地上國度嘅天上國度，其實就係講善惡之爭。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人人都要有道德，要愛人如己，咁就可以建立喺地上嘅天國嚇。咁有時啲自由神學咧，亦都會講用啲咩末世啊、來生呢咁嘅字眼，但係呢啲係寓意式嘅意思咧，通常都係話末世來生就係咩咧？就係我哋慢慢努力，大家有道德，愛人如己，愛別人，於是咧我哋又可以建立到地上天國咁自由神學有咩問題咧？我哋點批評佢咧？第二咧，科學萬能咧就已經落伍啦。佢哋最中意就批評
聖經唔可信嘛，即係有部分係果學要抌咗佢嘛，淨係剩翻落嚟嗰啲先要嚇。咁啊抌嗰啲咩咧？抌咧就係不合科學，你講預言、講復活、講神蹟冚唪唥抌晒。但係我哋現在知道科學萬能就落伍㗎啦嚇。現在人已經覺得唔係嘅，科學唔係萬能，仲有啲嘢，即係除咗呢個物質世界之外，仲有啲嘢，科學並冇有解決我哋所有問題。仲有咧，我哋唔可以證明冇超自然嘅事情因為如果係科學萬能要抌晒啲神蹟佢，就因為冇超自然嘅事，所有事情係自然嘅，超自然咧就係呃人嘅，係錯嘅假嘅，基督徒夾硬擺咗本聖經度要抌咗佢。咁咧，我哋不能證明冇超自然嘅事情要因為科學萬能理智之上抌晒嗰啲。咁啊，剩翻落嚟嘅係乜嘢咧？佢就只有強調道德，同埋咧強調社會福音強調社會福音咧。我頭先已經講咗，我哋無論基督教、天主教，唔係淨係喺度積聚財富，或者唔係淨係喺度講信耶穌上天堂，今生唔死嚟，而係我哋都喺世界上做好多事情。幫助人嘅 here and now， 做好多慈善事情，但係咧佢哋好到嘅地步咧，就係忽略咗救恩，唔知道人最需要嘅唔係物質，唔係解決佢貧窮嘅問題、生病嘅問題，而係要得到救恩，因為嗰個先係永恆嘅。呢個物質嘅係今生現在係短期，雖然我哋唔忽略佢。咁佢又成日咩唔好聖經嗰啲咩神蹟抌咗佢，復活抌咗佢，咁剩翻落嚟就係道德。咁講道德做得到嘅咩？你講出嚟係咪好虛偽嚇？我就曾經有過一個咁嘅，真係一個咁嘅同事佢就曾經去過神學院接受咗啲自由神學，結果佢連信仰都抌咗。佢就同我講，佢話咧如果你睇新約聖經咧，就唔好咩都唔好睇四福音咧，淨係睇耶穌登山寶訓就好啦。然之後保羅書信都有少少啲非常好講道德好好嘅地方，咁就夠啦，其他唔好睇。咁我心諗登山寶訓你做得到噶嘛？乜得個嘴巴講我哋淨係要做到咩？做唔到嗱，咁結果咧，自由神學就話唔要聖經，係咪？耶穌唔係神，只係人。咁我上帝都唔知係反神，因為乜嘢只係眾人嘅父親冥冥中有個天咁解，所以佢全部抌晒佢去。所以咧，我喺總論異端嘅 video 上邊，雖然我係講其他異端，比如東方閃電嗰啲，我就將自由神學同新正統都加上去，因為佢哋唔要聖經，唔要耶穌救恩觀錯誤，所以呢個應該算係異端。咩？仲有咧？就有人話佢根本冇資格做基督教，譬如黃永信牧師咧，就喺佢本書度為真道手冊度就話自由神學應該叫做不信派，我覺得啱同意，完全同意。仲有一個非常反對自由神學嘅一個神學家，係美國人嚟嘅，叫 Machen， 好多人都聽過佢個名。Machen 話咧，基督教、天主教就係一個墮落咗嘅基督教。但係咧，自由神學根本唔能夠算做基督教，因為一塌糊塗。咁佢就呼籲大家要分開，我都話分開好啲，因為現在冇辦法知道邊個係邊個。你去個神學院入咗先知，呢個係一個自由神學嘅神學院。咁嗰個教堂你要入去聽咗，你就明啦。原來呢個唔係一個純正嘅，呢個係一個自由神學嘅神學院嚟，係咪？咁因為佢外面大家都掛住個牌話基督教。我話不如大家改個名好唔好佢叫做新基督教又好，我哋改名冇所謂。總之唔好咁樣問候人哋，因為人哋就冇辦法知道。所以現在好多弟兄姊妹佢都唔知道邊個神學院可以去，邊個神學院唔好去。我個個都掛住個牌話基督教。仲有咧，佢哋有時拎起一啲自由神學或者新正統嘅書，根本佢冇辦法，因為佢係基督徒，所以我都認為應該大家分開好啲嗱。咁呢個自由神學我頭先講就已經死咗啦，跟住一步咧就變成新正統，所以現在嘅所謂自由神學咧，其實就係新正統嚟。
咁我喺下個 video 再講，我就停喺呢度嚇。上帝祝福大家更多分辨啊！再見，弟兄姊妹平安。咁我咧喺呢個 video 度咧，同大家繼續講現代神學。上一個 video 咧就啱啱講完自由神學，咁樣我現在咧就要開始講新正統啦嚇。咁我哋記得新正統點解嚟嘅咧？點會出現？點解自由神學會變新正統咧？咁我喺個世界觀西方世界思想史嗰度已經解釋一個，因為咧嗰啲科學萬能理智至上嗰啲精神咧，就因為第二次世界大戰之後開始轉變，咁所以咧存在主義就出嚟啦。存在主義就影響咗一個神學思想，所以就有個新正統出現咗。嗱，咩新正統咧？有啲乜嘢神學家咧？又有兩個咧，就好多人都會聽過嘅嚇。唔一定要係研究神學入個神學院嚇，咁好多人咧都會聽過。第一個咧就係巴特，就係 Karl Barth。第二個咧就係布特曼，就係鮑曼啊，呢兩個大頭頭啊。咁咧仲有其他一啲啦，譬如田立克啊、仆人納啊，呢啲咧就冇咁有名，即係喺中國嘅平信徒中冇咁有名，但係其實都係好有名嚇。咁新正統咧就既然係受存在主義影響啦，所以咧佢唔統一存在主義唔統一㗎嘛嚇，即係你有你講，我有我講。咁新正統一樣，佢冇咩話統一，個個都咁講嘅，所以咧你會發現裏邊嗰啲神學家咧，自己有自己一派，自己有自己嗰啲講法嚇。咁但係咧，我哋都可以總論一啲特點出嚟嚇。譬如第一個咧，佢點樣睇聖經啊？呢個係新正統一個好特別嘅地方。佢覺得聖經咧係咩咧？係神透過本聖經我哋講説話。嗱，我哋咧就話聖經就係神嘅話，係咪？佢哋咧就話你拎住本聖經讀嘅時候，神咧就同你講説話。嗱，咁嗰啲就係神嘅話啊，有個距離係咪？雖然好似講得好聽嚇。咁上帝係咩咧？佢覺得上帝係好超越嘅。咁佢話上帝咧係 Holy Other，即係完全他人，中文嚟咁譯，完全係另外一個人。點樣完全另外一個人意思？即係話神同人中間有個好大嘅距離，我哋根本就扯都扯唔上關係。咁佢亦都某程度係真嘅，係真嘅，只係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咁接觸咗我哋，係咪？嗱，上帝係超越嘅。仲有一樣咧，救恩係咩咧？通常咧又開始啦，就同自由神學唔係差得咁遠啦嚇。咁佢就話救恩咧就係神同人相遇，於是上帝就為人類帶嚟希望。咁耶穌基督就為人類指向光明嘅道路、前路同埋方向之類嚇。不同嘅説話其實講差唔多嘢。咁仲有一點，因為佢係受存在主義影響。所以咧，佢就透過經歷去解釋本聖經同埋解釋嘅信仰，同埋咧你嘅聖經解釋嘅信仰一定要同人嘅存在有關係有益啊！對我今日喺呢度，你本聖經對我今日喺呢度，我嘅日常生活有咩關係？呢個最緊要嚇。咁既然存在主義冇一個統一嘅思想嚇，冇一個宣言嘅。咁神學家亦都講過，咁咧，所以我哋第一個講第一個就係最出名嘅 Karl Barth 巴特啊。嗱，佢咧就被稱為新正統之父。點解咧？因為佢咧就喺19世紀末期嗰啲自由神學背景裏面長大，受教育，被安立為牧師，後來成為神學教授。咁呢個最典型嘅一個自由神學嘅基督徒教授神學家。咁佢咧就博覽群書，乜嘢書都可以睇，咩去讀，尤其是咧讀咗好多存在主義。咁讀完咧，咁佢就開始話，佢話自由神學咧就以人為中心，佢話唔啱嚇，同埋咧從自由神學咧有好多地方咧就靠啲咩理智至上科學萬能㗎，唔啱。咁點咧？佢就開始相信神係真嘅，開始相信神蹟嘅噃。呢個係一個大轉變，係咪？
咁啊，但係咧問題咧，佢嘅轉變冇話全部180度咁轉晒過嚟，佢轉到一半佢係停咗落嚟，咁啊呢個問題，所以叫佢做新正統咁解。Neo 咁啊差唔多，Orthodox 正統啊，差唔多正統啊。咁啊佢自己用佢自己嘅説話咧，佢話佢嘅神學呢個嘅發展啊，或者佢呢個追求咧，就好似佢自己嘅教堂度爬上去嗰個好黑嘅樓梯，鐘樓嗰個好黑嘅樓梯喺度爬到上去，掹咁就有條繩，佢就拉住條繩，點知就拉響咗個鐘，咁就將自己都整醒咗。咁啊，即係意思即係話佢咧，因為係尋求，所以有啲醒悟咁解啊。嗱，咁佢係有幾本代表作嘅，譬如羅馬書，譬如教會教義學。咁啊，研究佢嘅思想嘅人咧，就成日去睇佢啲書，咁就話咧，佢嗰啲書咧，你睇住佢啲書出版，你睇住佢嗰個思想一路咁改變下，一路開始好似慢慢發展成熟咁樣啊。咁自從佢開始嘅時候，就因為佢好寫咗好多嘢，所以不停有人去研究佢嘅思想啊。但係咧研究咧，卡巴就話：你哋根本唔明我講乜嘢啊！好多人都話唔知佢講咩，講到最後好似冇下抓到佢係講咩嘢嘅。呢啲就係存在主義啊！講佢唔好咁好正面咁 1 + 1 = 2。咁所以好多人咧就研究來研究去咧，就好似都仲係好含糊嚇。不過有幾樣咧，我哋知道。第一樣咧，佢強調信心。嗱，呢個係好㗎嚇。佢相信神蹟，佢相信神係一個真實咁，唔係一個可能性。因為自由神學嗰個神學思想已經開始好似反神咁啦嘛，唔係一個位格咁樣啊。嗱，咁佢開始相信嚇。知識嗰度神嚟，我哋尋求神知識要從嗰度嚟，咁咧，所以我哋要有信心。佢曾經講過，佢話我哋呢啲人咧就應該喺神面前企喺度聽神講，就係咁啦。咁咧仲有咧，咁佢話佢好強調信心嘅地步咧，因為所以咧佢就反對用理性去推測，咁又反對護教學，反對自然神學。通通都覺得係唔啱嘅。咁啊，即因為佢覺得，但係咧，佢覺得神係好超越嘅。頭先講一般新正統都覺得上帝係就 Holy Others 咁啫，超越到不得了。咁點樣去認識神咧？佢就話靠基督。佢話最緊要咧，基督。咁佢嗰個上帝觀咧就係個基督觀，高舉基督到一個地步咧。人哋叫佢做基督一元論。佢話耶穌基督係人同神有關嗰個關係嘅真理嘅核心。佢話所有嘅真理就由耶穌基督嗰度演繹出嚟。咁佢話神嘅本體神嘅行動完全就喺耶穌基督嗰度顯現出嚟。咁呢個咧佢就，所以你睇佢嘅書咧，一直咧就係講到基督幾重要，基督幾重要咁樣樣。咁樣佢咧就強調基督之外咧，咪睇佢點講聖經啊。嗱，呢個咧就係我自己覺得呢個係Karl Barth嘅神學思想嘅最有問題嘅地方。佢話咧有3種嘅神嘅話，第一種咧就係基督。記得呢個人講基督一元論咁神同人之間唯一嘅真理就係基督基督係個核心。咁所以咧基督係神自己嘅彰顯。咁第二種神嘅話咧就係寫出嚟嘅神嘅話，即係話我哋成日拎住嗰本聖經嗰66本咁就係啦，係神嘅話。咁仲有咧就被傳講嘅神嘅話。第一咧，我哋點樣認識耶穌？點樣認識基督？係咪就係完全靠本聖經？所以我哋同意基督係上帝嘅彰顯。但係咧，我哋點認識佢咧？唔係靠嗰66本書佢留落嚟神自己話係咪？咁所以呢個有少少循環嘅問題喺度。
第三個咧被傳講嘅話咧，咁我就覺得咧係有少少問題啦，好大問題添啦。嗱，如果你話聖經係神嘅話，冇人反對。基督亦都係神自己嘅啟示，咁我亦都冇人反對。但係如果我哋今日傳講嘅我哋嘅教堂你個牧師企喺講台上面講嘅説話係咪神嘅話咧？唔係，係咪？我哋喺講台上面做咩？喺度解釋神嘅話，傳揚神嘅話，而我哋講嘅嘢唔係神嘅話。咁仲有一樣咧，佢覺得嗰啲聖禮即係譬如洗禮抹餅嗰啲咁嘅聖禮，亦都係宣講嘅道理之一。咁大概因為當時天主教我覺得亦都係覺得呢個聖禮係好重要嘅事情。咁所以佢覺得聖禮都係一種傳講出嚟嘅神嘅話。聖禮係一種見證即係亦都係話俾人聽 remind 嗰啲嚟睇嘅人話呢個人咧就同耶穌同死同復活。點解佢同耶穌同死同復活咧？咁就有一篇好大嘅救恩嘅道理，係咪？咁咧第二樣咧開始有問題嚟啦。呢個開始好典型嘅一個新正統。佢讀聖經嘅人需要聖靈嘅光照咁講落聽落去好似好好，係咪？因為咧我哋都時時都話我哋讀聖經嘅要有冇亮光咪讀落到去都唔知道係乜嘢咁硬係讀落去我就係嗰幾句咁但係記得佢呢個光照同我哋成日福音派人成日講話讀經有冇亮光係兩回事佢咧讀聖經嘅時候就聖靈就嚟為我哋向我哋講說話。頭先咪話咯，新正統覺得神嘅話就係當我哋讀聖經嘅時候，神同我哋講說話。咁咧聖靈會光照我哋，讓我哋知道神想講乜嘢。呢個係一個問題我哋點樣去決定乜嘢係聖靈嘅光照，乜嘢係主觀見解？其實我哋主觀見解好多時候係受到外邊嘅影響嘛。受到我哋牧師嘅講台講啦，或者我哋啲睇嗰啲書啦，或者我哋啲朋友弟兄姊妹點講會影響我哋。咁嗰啲係咪光照咧？到底真係從聖靈嚟嘅咧？馬丁路德加爾文咩包括我哋呢啲咁嘅基要派福音派人咧，就會話聖靈光照咧就永遠唔會違反，唔會超過嗰本聖經講嘅說話。咁所以佢呢個光照咧就好危險嘅一件事。咁咧就喺呢度咧就順便先睇第二個 frame 基要派咧就覺得聖經就係神嘅說話，嗰66本留落嚟，我哋點認識神就係睇嗰幾本書睇嗰66本書。自由神學咧記得嘛？佢話聖經含有神嘅話，有啲要抌咗佢。讀聖經好似食一粒堅果花生又好核桃又好，你要剝咗外殼，抌咗外殼，然之後核仁你先擺落口。所以有啲嘢要抌，結果抌咩？基本上大部分聖經俾佢抌咗神蹟預言通通抌晒新正統咁佢話點樣咧？唔抌，佢從來唔好動你，叫你抌神嘅話，要五餅二魚又要復活，又要水耶穌行水面上末世預言都要，通通都要。但係咧，你唔係嗰個字同你講乜就係乜嘢，而係你讀嘅時候聖靈光照，即係話神同你講說話。咁你讀完咧就原來我明白啦，咁解咁嗰啲先係神嘅話。咁我哋翻嚟啦，讀聖經咧就要聖靈光照，呢個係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咧，亦都係好令人困擾嘅。佢點樣講到人？點樣講到罪？點樣講到救恩咧？其實佢有一個好出名嘅講法，就係叫做揀選論但佢嘅揀選論咧，就唔係我哋今日成日聽到改革中華咧，有啲人係預定神一早就揀咗呢啲人，選咗呢啲人，有啲人就冇選到，所以佢硬係傳福音傳嘅，佢唔信耶穌唔係嗰個係另外完全一回事。佢咩意思啊？佢話佢相信相信神蹟噶嘛，又相信有神人兩性基督係神又係人嚟噶嘛。
咁所以係咁，所以耶穌基督咧又係揀選嘅神，即係佢嚟做揀選咧，佢揀嚟。咁咧佢因為佢係人，所以佢又被揀選，咁所以佢又係一個被揀選嘅神，有一個被揀選嘅人，又係揀選人嘅神。咁咧就耶穌咧就用佢呢個身份，所以咧就被神揀選咗。咁啊，所以佢啲神咧就可以好自由揀選我哋其他人。咁啊，基督咧就作為全人類嘅代表啦。個羅馬書講啊，亞當係全人類代表，基督係全人類代表。咁所以咧，既然基督被揀選啦，我哋喺佢裏邊，所以我哋亦都被揀選就得救啊。嗱，咁就問題就係嚟啦。咁佢自己會話，佢話咧，但係有啲人有啲錯誤嘅揀選，佢係神會叫嗰啲錯誤嘅揀選作廢嚇。咁意思即係嘛？即係話普救啊！即係話人人都得救，因為基督被揀選，哇釘喺十字架上邊嚇，成就咗救恩。所以我哋喺佢裏邊啊，全人類喺佢裏邊，所以都得救。咁所以佢時時都俾人批評佢係一種普救論啊。咁其實咧，佢嗰個普救論嘅味道就係好容易錄得出嚟，但係咧佢就唔係，我哋有另外講法。記得佢嘅思想喺一路發展嘅。咁所以到底佢係咪有真正正去講普救咧？全世界都得救咧？咁啊，仍然喺度係爭論當中啊。但係無論如何，覺得人同埋罪點咧，佢都相信佢話咧，人咧就上帝對人有一個旨意，咁咧就係呢個旨意咧就係已經執行喺基督工作裏邊執行，所以咧就人咧就從神到人咧就有個方向，就為人類指出呢個天國。咁於是咧就喺基督裏邊我哋有盼望啊。咁所以佢嘅所謂人啊、罪啊、救恩啊，就同我哋咧就有個距離，係咪？而且係比較接近普救論。咁啊，其實咧佢哋最主要嘅事情咧，仍係講到要有社會責任，即係話咧，我哋咧就應該，我哋做基督徒咧，我哋就應該對社會啊，對嘅貧窮嘅人啦、被欺壓嘅人啦，我哋咧就要有一啲嘅同情同埋有一個去幫助呢啲人嚇。咁佢話神學唔能夠同一個人唔能夠，即係社會上嘅責任唔能夠同神學脫節嘅嚇。人嘅道德行為咧，同埋咧就係應該係一個新生命嘅結果嚇。咁咧呢個咧啱頭先睇過啦嚇。我哋現在咧就睇第二個人啊。第二個人咧有名嘅人咧就係 Rudolf Bultmann 啊。咁啊，Bultmann咧就好容易睇出佢嘅錯誤，因為比較明顯一啲唔同啊。佢話人咧就有兩種存在，記唔記得啊？存在主義話人咧有所謂真實嘅存在同埋唔真實嘅存在兩種嘛。如果你活出你自己嗰個真我，咁你嘅存在就係真實。如果你要讓人哋決定你應該係點樣嘅一個人，咁你嘅存在就唔真實嚇。咁佢就套用呢兩個名，但係咧佢就有另有解釋。佢話所謂真實嘅存在咧，就係你完全依據聖經嚟活生活啊，即係過著一個好有道德嘅生活，咁就係一個真實嘅存在。如果咧你過一個放蕩嘅生活咧，就係一個唔真實嘅存在啊。咁啊，其實現在同好多基督徒好多心理學家都講真我假我咁啊。好多基督徒啊，唔一定係心理學家啊，就係套用真我假我，我哋要活出真我。咁啊，佢哋要先 define 咩叫真我。咁啊，但係咧咁啊，通常如果你追問嘅基督徒就會話真我咧就係活出聖經裏邊嗰個聖經教訓，我哋冚唪唥去行出嚟，即係話你好有道德嘅生活就係一個真我。咁其實我哋嘅真嗰個自己係咪一個好有道德嘅十足聖經咁講我哋做齊嘅？我自己搖搖頭。我話我哋裏邊仲有罪性嘅，因為真我咧就冇罪性，冇咗罪性先可以講話咁啊。真我係完全活出基督嘅樣式，嗰個先係真我。所以我哋不過係蒙恩嘅罪人咁咧呢個
呢個即係顯出佢受存在主義影響好大。其實新正統受存在主義影響好大嚇。嗱，第二咧，佢就講有啲嘢叫做事實嘅歷史同埋意義嘅歷史。咁啊，佢咩意思咧？即係話佢係有啲事情咧係事實嚟嘅。譬如我依家冇咗個茶杯啊，譬如呢本書啊，我咧就買咗一本書，我琴日走去鋪頭買咗一本書，或者咧我琴日咧走去文具店買咗一支筆啊，咁啊呢個咧係事實，但係咧呢個有冇意義咧嚇？本書或者仲有啲意義，但我去買一支筆有冇嘢？呢個冇意義，所以有啲歷史係有意義。有啲歷史係冇意義，仲有咧，有啲其實佢講落去，最緊要你唔係歷史嘅問題，而係有冇意義係最緊要嘅事情啊！咁我就好記得啊，我以前咧就曾經年青不懂事，就因為我喺長大係啲好純正嘅福音派教會啊，就聽人講，嗰度係一個自由神學。咁我就走去聽下啦，係嘛？睇下咩見識啊！走咗去咧，咁我就好記得嗰個牧師咧，就喺度講道嘅時候，佢個講台上邊咧就有一個茶杯啊，當呢個茶杯，咁佢就拎起個茶杯，佢話我琴日咧就去買咗個茶杯，咁啊呢個係事實嘅歷史，但係冇意義。我買茶杯有咩意義？佢話創世記咧係意義嘅歷史，係好有意義。咁啊個個聽到好高興啊！我因為嗰個係個自由派嘅教堂嚟，咁啊得我咧就第一次聽啲咁嘅講法。咁啊講完到咧，我就問佢：咁創世記係唔係歷史？咁佢一聽就知道我啊喺邊度嚟，係咩人嚟？咁佢就用咗1個鐘頭，轉彎，點都唔肯答一個 yes and no。我問佢創世記係咪歷史？咁佢又嚟講佢個茶杯，然之後又嚟話嗱，我創世記比歷史更有意義，係有意義㗎嚇。咁我係唔係歷史先咧？咩叫比歷史更有意義？呢個就係嗰時我唔知道，就唔懂事，就死問極問到，就唯有放棄啦。但我就明白呢個就係典型嘅布特曼嘅思想嚇。咁咧，仲有咧，同樣嘅咧，佢有一樣嘢叫做化除神話你睇呢個字就係啦，叫做 demyth 即係將嗰啲 myth 除咗去。咁咩意思咧？佢話聖經係一個神話學嘅世界觀。佢成日都話，佢話冇人咧受現代嘅科學影響，譬如你生病嘅時候你去見醫生，然之後咧你就又用電燈又用電話。依家仲用電腦，佢未用過。咁用電腦咧，你仲相信呢個一個靈體嘅世界，一個超自然嘅世界？佢話唔啱嘅。以前啲人係咁樣，因為以前啲以色列人唔懂不懂科學，所以我哋有讀聖經嘅時候咧，要點咧？要將嗰啲神話嗰個部分就拎咗出去。咁就淨翻咩咧？意義啱唔啱？最緊要有意義嘛。最緊要唔係歷史唔歷史或者乾脆就話唔係歷史算啦。我知道佢哋通常佢唔會正面反對耶穌復活係咪歷史啊？唔好講，有意義。創世記係咪歷史？比歷史更有意義，就係咁啦。咁所以佢要拎咗嗰個神話出去，咁就保留翻嗰個古仔，但係唔好當嗰件事係個神話。咁你拎走咗之後，所剩翻落嚟，聖經嗰度得到乜嘢？就係佢叫做宣講就係化除神話之後所得翻嚟到嘅信息。以前呢個以前啲人信埋晒啲神怪唔合科學嘅嘢，咁就寫落嚟。但係咧，亦都係神同我哋講嘅説話，所以我哋咧就用我哋嘅世界觀拎走嗰啲唔啱嘅嘢咁先咧又翻嚟呢個啦。基要派咧就話聖經就係神嘅話，等於神嘅話。自由神學咧就話聖經裏邊有神嘅話，所以有啲要抌，係咪？有啲可以保留嗰個外殼要抌，嗰個核人又可以保留。新正統就話唔抌，全部都要留翻落嚟。
但係咧你要將嗰個神話個部分化咗佢去，咁咧你就會變成神嘅話，就會得到嗰個教訓。啊，咁我舉一個例啊，呢個例咧好多人都舉嘅啊，五餅二魚。如果係基要派咧，就話五餅二魚係事實，係歷史，係真嘅歷史，同埋係個神蹟。神蹟啊，點解有神蹟喺個福音書上邊啊？啊，神耶穌已經講過嚇，佢行神蹟嘅咩？證明佢係神嘅仔啊！證明佢係神。咩？但係自由神學咧就話五餅二魚，有冇可能咧？有冇可能個細路哥拎啲五餅二魚耶穌我擘咁啊食飽幾百人？唔可能，呢啲唔合科學，所以抌咗佢。新正統咧就話唔抌，唔好抌嗰個古仔，留翻佢喺度，我哋仲講，我哋仲讀。但係咧，我哋唔好當呢個係歷史，唔好當係事實，我要保留意義啊！咁有咩意義咧？我諗好多人都聽過啊，有時睇啲聖經注釋要小心一下，喺聖經注釋都會咁講嗱。譬如佢話佢哋講到五餅二魚，佢哋嘅話咧，佢話點解啊？嗰個到底呢個五餅二魚呢個比喻呢個古仔嚇，佢哋覺得比喻講咩？就係講嗱，我哋應該個人都學呢個細路哥，學佢咁樣獻上自己微小嘅力量。佢只係有自己嘅午餐，細路哥午餐又唔算得乜嘢嚇，五餅二魚好少，佢就獻上佢，於是咧耶穌就可以成就大事。咁所以就教我哋呢啲人，人人都獻上自己微小嘅力量，就可以成就大事啊！仲有偶然會有啲咁嘅聖經注釋咁講啊，話咧呢個細路哥咧就獻上佢自己午餐，個個睇到好感動。於是人人都帶住午餐掟埋喺個袋度嚇，唔係快啲攞出嚟，所以咪夠食咯，個個都攞出嚟賣嗱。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例，解釋咩叫新正統，咩叫做 demyth， 咩叫做化除神話，咩叫宣講咩叫係新正統同自由神學同埋基要主義一個好大好容易好容易俾你鑑別嘅一個地方咩？仲有咧，佢點講末世論咧一樣啊，同自由神學差唔多，人人都達到佢嘅真實存在。點樣？頭先啱先講完，所謂真實存在嘅意思咧，就係即係話佢嘅意思，即係話我哋人人過咗個好道德生活。咁如果我哋人人都乖乖跟住聖經嚟做，過一個好道德生活啦，咁呢個世界就係所謂天國喺地上啊！咁我哋咧講兩個就夠啦，太多係冇乜謂。批判新正統，新正統有咩問題？第一，意義要基於事實，啱唔啱啊？嗱，如果一件事唔係真嘅，有咩意義？冇啊嘛，係咪？頂多得個教訓咯，教訓咧 moral teaching 冇乜用。咁舉個例啊，譬如復活唔係事實嚟，我哋有咩意義？我諗下鼓勵俾人有希望啊，即係俾人講話我無論有幾黑暗，有一日我去到光明裏邊係咁咯，係咪？如果復活係一個事實，耶穌係身體復活，有咩意義咧？意義大咯，弟兄姊妹啱唔啱啊？唔需要我講啊，大家都知道耶穌復活，所以證明佢係神嚟。第二，我哋可以跟住佢以後，佢點樣復活，我哋跟住佢復活。可以講唔完咁多好處。如果唔係事實，咁只係好好嘅古仔心靈雞湯就係咁多啦嚇。咁咧，仲有咧，我覺得新正統比自由神學更墮落、更詭詐嚇。自由神學咧就話我唔信餅二魚，咁又抌咗佢啊。咁咧，新正統就話唔抌。我哋只係化除神話，即係將嗰個神話嗰部分拎走，只係留翻嗰個意思。咁你即係又即係唔信咯，係咪？你就話五餅二魚復活呢啲唔係事實啊嘛，只係攞個意義就夠啦，唔需要信呢件事係真。咁咪一樣啊？不過佢又講得好好聽，講到個個人都覺得哎呀好啱啊，好啱。咁其實好詭詐嚇。仲有佢係關心自己比社會更多，因為呢個係存在主義嘅前提。
信仰對我呢個人嘅今日嘅存在有咩影響，有乜好處啊？你信五餅魚做乜嘢咧？啊，信咗佢，然後就原來嗰個好處就係話教我哋人人都獻上自己微小力量，咁呢個咁天國咪喺地上實現咯，係咪？嗱，咁呢個其實係關心自己嚇，咁自由神學講到明啊，佢從來冇話先關心自己存在如何，而係關心社會責任。我哋個個都要去救濟窮人啊，要去幫助別人啊，要有愛心啊，愛人如己。嗱，咁所以最得係人哋高舉嗰樣，唔係高舉自己嘅存在。仲有一個用詞咧，就似是而非啊。譬如頭先嘅揀選論就係啦，你唔好以為揀選論就係加爾文嗰個揀選論，係另外一回事嚇。佢講宣講宣講咪即係要話即係傳福音啊嘛。或者講台講道唔係你要睇真呢個宣講，另外一件事，即係話化除神話之後得翻嚟嗰啲叫宣講啊。咁呢個就係用詞似是而非嘅問題。仲有咧，佢喺神學方面過分強調神嘅超越啊，神係超越呢件事呢一點咧，我哋並冇反對呢一點，但係咧神嘅超越咧。就係因為人以至即係人，因為佢嘅超越，所以有時懷疑呢個神係咪存在。呢個講到呢個地方，好似好遠都唔知真咩嚇。還好咧，佢哋有時譬如靠北咧，就喺度強調基督係嘛。咁神係超越，但係因為基督嚟到世上道成肉身，所以讓我哋知道睇見佢就係睇見父，係咪啊？仲有一樣。佢亦都係唔強調罪同救恩嘅個人性，因為同自由神學一模一樣啊。當譬如考巴講到佢嘅揀選論嘅時候，其實你睇落去慢慢睇，越睇越覺得係咩反神論啊？係咪即係人人都因為耶穌嘅犧牲，佢代表咗我哋個個都喺佢裏邊，in Christ 嘛，咁所以我哋都得救。咁所以佢嘅罪同救恩雖然我會提。亦都唔係個人，唔係話我今日犯罪，所以我接受耶穌做我救主，我個人得救唔係嗰樣嚇。咁咧，最後我想介紹一下喺我本書度咧，為真道爭辯呢本書裏邊咧，有一個 chapter 就係講到現代神學，就包括自由神學，包括新正統，包括一啲其他嘅。咁我就講到呢度嚇。咁下一個 video 會再講一啲其他比較少嘅一啲 minority 嘅神學派系。拜拜，再見，上帝祝弟兄姊妹平安。我現在咧就想開始同大家講現代神學。講現代神學之前咧，我就先講現代神學家有5對有色眼鏡，即係話咧，佢透過一啲基本前設嚟讀嗰本聖經嚟做佢嘅神學。嗱，咁第一個咧就係理性主義，咁佢意思咧就係話信仰咧就要通過理性嚇。咁你諗梗係自由神學，冇錯啦，呢個差唔多啦嚇。咁咧，但係點解會有呢排咧？就係因為中世紀嘅時候咧，就天主教好多神秘主義啊，我哋都知道，尤其是嗰啲咩靈修神學大師們啊，好多時候用佢自己嘅經歷嚟去認識神。咁所以後來咧就有啲神學家啦，譬如奧古斯丁，佢就話要以信求悟。嗱，呢個好出名嘅一個名句嚇 ，Faith seeking understanding。即係話咧，你要去明白嘅，你信咗之後，你要去明白，因為你個信仰咧就去係你可以知道自己信咩，唔係淨喺個神秘嘅裏邊嚇。咁但係咧，當然我哋都明白嚇，淨係我哋嘅理智咧，我哋係唔足夠明白上帝嘅所有嘅事情。嗱，譬如馬丁路德加爾文，我哋都明白，因為都同意人有罪性。所以我哋唔能夠完全嘅用我哋嘅理性去認識神啊。咁後來咧，跟住到啟蒙時代啦，咁科學萬能理智至上。咁嗰陣時佢哋真係用理性去認識神，但係後來好快脆，你睇見新正統咧就開始有一個新嘅方向。
第二個咧就係神秘主義，就係用一啲主觀經歷啊，嗱，宗教經歷者即係神秘經歷啊。通常我都學咗呢啲哲學家啊、心理學家用呢個字啊，所謂宗教經歷嘅就係我哋平日講嘅一啲神秘經歷啊，嚟到去認識神，去決定你信乜嘢嚇啊。譬如中世紀嘅時候啊，大德蘭啊、十字約翰啊咁等等，我哋都聽過佢嘅名。咁佢哋咧就通常都係覺得嗰個神秘經歷嘅就好緊要啊。雖然咧就未知道好似印度教徒、佛教徒咁樣樣，不過基本上咧佢哋都係高舉自己嘅經歷啊，感覺，尤其是係神秘經歷。但係就有一個問題嚇啊，我哋喺神秘經歷裏邊認識嘅係咪真理嚟嘅？每個人認識嘅唔同啊。仲有一個問題咧。如果一個人係靠神秘經歷嚟認識無論咩真理，咁通常一個人喺神秘經歷之下咧，佢叫佢出嚟之後咧，佢就會話問佢：你見到乜嘢？知道乜嘢？佢話講唔出嚟，唔知道。咁所以如果你經過神秘經歷個所得到嘅知識係講唔出嚟，咁你點樣去認識上帝？點樣決定你嘅信仰咧？呢個冇乜用嘅，係咪？嗱，咁跟住一個咧就係存在主義啦。咁我要就先響嗰個現代西方思想嗰個 video 講過。現在人有一種哲學嘅派嚇，其實都影響咗好多人嘅思想，就係存在主義，就係覺得一個人嘅感覺最重要。咁仲有我存在咧，我會一定要好有意義，所以信仰啊要對我呢個個人嘅存在好有意義，咁先至有用，唔係咁樣信嚟冇用。嗱，咁譬如新正統神學就典型啦嚇，佢啲講法諗法咧，原本就係完全係存在主義嘅一啲諗法嚇。咁仲有一個咧就係社會主義啦，咁一睇就明白啦。社會主義嘅基礎嚟睇神學，就係覺得聖經啊、上帝啊、信仰呢啲要對佢嗰個社會有實際貢獻。咁有啲咩咧？解放神學、女權神學、黑色神學，呢啲都係啦。即係人哋通常叫解放神學做基督教裏邊嘅馬列主義咁啊。我哋等陣遲啲會喺另外 video 再講下。咁仲有一個咧叫做啟示主義，即係話咧信仰係嚟自神嘅啟示，你靠人嗰啲想像啊或者哲學啊研究啊就冇用，就唔得嘅，一定要神話俾你聽係乜咁你先講得原來神係乜應該係點樣信仰嗱。咁樣咧，你而家諗住呢啲係我哋基要主義或者我哋福音派就係啟示主義統一啱係啱咁基本上係咁，但係咧點樣認識個啟示咧？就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所以呢一派咧通常會有少少理性主義喺裏邊，你有少宗教經歷嘅神秘主義喺裏邊，所以你係上帝啟示，但係你咧就要用理性去明白。咁Norman Geisler就時時講一句，佢話神俾人邏輯同埋理性嚇。雖然呢個上帝係我哋嘅理性唔能夠完全明白嘅一定要佢啟示，但係咧我哋靠我哋嘅邏輯理性，我哋可以明白一下、窺探一下呢個神到底係點樣，就從佢嘅啟示裏邊嘅。咁冇一個指係完全咁，當然我哋嚟講好似最重要就啟示啦。但係我哋都用少少理性嘅噃，我哋又要一啲經歷。雖然啲經歷咧唔一定係神秘我哋嘅信仰會影響我哋人生經歷，係咪？亦都對我哋嘅存在係會要有意義嘅，唔係話對我哋嘅人生係完全冇相干，而且亦都應該係對我哋嘅社會係有好嘅影響。咁我哋咧就講第一個啦，第一個就係最早嘅所謂自由神學啦。呢派咧就係幾時出嚟嘅咧？就係 typical 嗰啲最早期啟蒙時代17、18世紀咁嗰啲人咧就覺得科學萬能、理智至上，於是就帶嚟呢一派咁呢派咧，譬如有啲咩代表性神學家，譬如 Schleiermacher 啦，譬如 Ritchie 啦，譬如 Wellhausen 啦，仲有 Hannah 呢啲都係早一
段時間嘅人，即係佢哋唔係21世紀嘅人嚟啊，但係佢哋嘅思想留咗落嚟。雖然在開始已經真正嘅時候，神學已經死咗，係應該係新正統，但係咧佢哋啲思想仍然留喺度。嗱，咁我哋睇睇佢哋講乜嘢㗎嚇？如果講科學、萬能、理智、至上咧，你好快就明白一件事情，佢哋否定所有神蹟，係咪？俾個 Hannah 嚇，頭先我講過幾個重要嘅神學家之一，佢咧就有句名言，佢話呢本聖經啊，就咩咧？就好似一個堅果啊，花生油嗰啲係一個 walnut 嚟嚇，核桃乜都好。咁咧裏邊咧就有啲核仁嗱，裏邊就核仁，嗰啲先係叫神嘅話。咁咧你就要拎嗰個核仁出嚟食。咁咧你就抌咗外邊個外殼啊，冇人啊食花生又好，食核桃又好，你就成個擺咗落嘴，嗰個殼又食，人又食，咁啊食埋唔啱，冇人咁食係咪？所以咧你要拆開佢，有啲係要抌咗佢啊。咁啊，淨係裏邊嗰啲咧啊，留得低嗰啲咧，你可以吞落去嗰啲咧，嗰部分先係神嘅話。嗱，咁樣乜嘢要抌咧？咪好簡單，一聽就明白啦。就係所有嘅神蹟嚇，復活係第一個嚇。當啲神學家又好，邊個都好，你反對神蹟嘅時候，第一個佢就反對復活嚇，復活反對啊咩水變酒，笑死人！五餅二魚呢啲唔合科學，呢啲要抌咗佢嘅啊，所以一定唔要。咁啊，同時咧，佢有啲咩有啲講法，其實我哋現在時都聽到，佢係要翻到去耶穌所講嘅聖經去。嗱，點咩叫做耶穌講嘅咧？佢話點解咁講？咩意思咧？就係話我哋現在嗰本聖經啊，係俾我哋後來嗰啲基督徒搞修改到有教會有2000年喺度修改搞到亂七八糟，根本面目全非。所以我哋要揾翻係耶穌嗰陣時講嗰啲聖經嗱。咁所以咧，嗰啲自由神學家咧，通常如果佢去為嗰每本聖經嘅日期嚟定期嘅時候，佢已經定到佢好晚嘅嚇，好遲嘅嚇。咁啊越遲就越唔可信嘛。咁如果你話喺耶穌去咗之後升天之後20年啊，咁啊可信。如果你話200年啊，2世紀3世紀先寫出嚟，咁梗係唔可信啊。通常佢哋會係咁啊。佢話所以佢哋話，因為佢哋唔信聖經。所以咧，聖經唔係耶穌嘅歷史嚟。我記得我都講過啦嚇。有人話我哋現在認識嘅耶穌嘅歷史就係全部跟住嗰本聖經嚟，個四福音嚟。但係聖經根本唔可信，所以現在我哋根本冇聖經嘅資料，冇耶穌嘅資料。咁啊，結果咧，我哋知道話到現在都係你時時仲喺網絡上 Amazon 見到啲書咩？In search of the historical Jesus，the real Jesus， 唔係聽過呢啲㗎嘛？嗰個真耶穌，咁啊點解要去揾個真耶穌？聖經講咪就係真事，就係關於耶穌嘅事實。但係佢就唔係，聖經唔可信嗱，要翻去揾嗰個真嘅耶穌。咁喺邊度揾咧？次經偽經，總之唔啱，總之唔係聖經，佢哋就去揾啊。聖經咧就唔啱嘅，聖經就俾基督徒改過嘅嚇。咁咧，仲有一個講法咧，佢話只要耶穌，唔需要讀聖經嘅 Jesus only 嚇 ，Jesus alone。咁我仲記得有一位神學教授曾經咁講，咁佢話我哋唔需要本聖經，我哋仍然可以去信耶穌。咁啊，我就問佢，我話 Which Jesus in the Bible or Jesus in the Book of Mormon？ 咁佢就一直Louis 呢句話好難答，唔好答過我啊！點可以？如果你唔將本聖經抌咗去，咁你點樣去認識耶穌咧？係咪？咁你話次經偽經啊，嗰啲其實嗰個可信性低過聖經好多，所以神冇讓保留佢哋，冇讓佢哋入到去正典裏邊嗱。咁所以佢哋對聖經嗰個批評咧就好重要噶，好厲害噶，好唔俾面嘅嚇。咁神係邊個嚟嘅咧？佢哋覺得神唔需要有一個觀念嘅，你覺得神同在咪好咯？即係你總之冥冥中有個主宰啊！
或者甚至好似而家講喺個天咁啊，即係有啲嘢喺度咁啊得啦嚇。咁所以佢哋嘅觀念咧就多多少少咧就同反神論有少少相似，好難區分啊。或者根本冇乜違格，唔係一個有違格嘅人，唔係我哋講嘅三位一體嘅點啊。仲有咧，佢係全人類嘅父親，我哋全人類就互為兄弟咁啊，所以上帝咧就照顧我哋，最後話唔能夠晒我哋上天堂啊咁樣啊。咁啊，但係聖經講到明話，凡接待佢嘅就係信佢名嘅人，佢就賜佢哋權柄做神嘅兒女，唔係話全世界嘅人都係神嘅兒女啊。我就曾經見過有人話你叫我信耶穌，信耶穌唔信耶穌想着落地獄，信耶穌上天堂。咁但係神係全人類父親啊嘛，最後嘅就話 OK， 全部上晒嚟啊，唔係聖經唔係咁講啊，對唔住啊，唔好意思啊。咁耶穌點講係咩咧？耶穌係一個至善至美嘅人啊，用嗰個亨納嘅話，佢係叫做 fairest flower of human beings， 即係人裏邊最好啦，冇人好得過佢啊。但係記得咧，耶穌唔係淨係一個人，係咪？耶穌是誰？呢個好重要嘅一個問題，可以決定你點睇耶穌，同埋點睇聖經，決定咗你嗰個神學思想或者你嗰個信仰系統嘅正確唔正確。嗱，耶穌曾經問佢話：人話我係人子是誰？記得啦。咁有啲人話佢係先知，有啲人話佢啲樣嗰樣。彼得話：你是基督，是永生神的兒子。咁是咧呢個考第一名攞 A+。耶穌用讚佢話：天上嘅父親指示佢嘅。咁咧，如果係咁咧，佢哋點樣睇罪同埋救恩咧？佢哋會用呢啲字嚇。用到罪嘅時候，講到罪咧。罪係社會上面嘅邪惡，唔係個人嘅。罪咧就係現在有人吸毒，咁有人賣毒，搞到好多人吸毒，吸毒咧就帶嚟好多警察嘅案件啊，即係警察認為係犯罪嘅罪。嗱，咁所以呢個咪罪咯，呢個係社會上。依家係啦，依家又有啲窮人咧俾啲有錢人蝦咯，咁呢啲叫做呢啲係罪。當我哋講嘅罪嘅時候，永遠唔係我自己，唔係我呢個人有罪性，我呢個人背叛神，我呢個人冇聽神嘅話，我心裏邊有貪心、有自私、有妒忌人呢啲啊，或者我會講大話呢啲，咁唔提呢啲。咁啊，救恩係咩咧？救恩咧亦都係全人類嘅啊。如果我哋再睇完自由神學，同埋再睇埋新正統同埋其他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道佢哋一樣噶，雖然用唔同嘅字，罪係唔係個人，係整體社會。救恩亦都係唔係你，唔係話我今日信耶穌，咁我得救啊，於是咧我第日可以上天堂同耶穌一齊有永生，唔係，係整體啊。咁所以咧，佢哋覺得如果你淨係講話一定要靠耶穌十架咧，呢種救恩咧就好排外性，所以唔啱嘅。我哋唔應該要咁樣講嚇。應該覺得話十字架意義就係一種犧牲啊！上帝係愛，佢會原諒任何人，唔需要所以唔需要耶穌用釘十字架啊！反正就係上帝係全人類嘅父親嘛，咁啊最後都嚟上天堂，都嚟上天堂咁樣咁啊教義點咧？覺得冇意思啊！我就真係要有一次讀過一本其實嗰本書。唔係完全係自由神學嗰本書，魔係解放神學啊。咁佢咧就每一個 chapter 咧就會同你講，譬如我哋睇任何嘅系統神學書籍，佢都會咁啊。Chapter 1就講神觀 ，Chapter 2就講基督觀 ，Chapter 3講人觀咁啊。佢又係咁啦，一路咁分。Chapter 1講神觀咧，佢就覺得三位一體真無聊，有好唔好？基督神人兩成無聊，咁就基督係神嘅兒子咧無聊冇意義嘅，講教義冇意義。但其實咧教義唔係話冇意義啊。有啲人都話我唔中意教義㗎，我只係要耶穌啊。我都見過好多咁嘅人其實唔係冇意義。如果我哋知道將來教義話俾我聽，將來我哋會上天堂。如果我哋唔信耶穌，我哋將來就落地獄。呢個教義有冇意義？對，會唔會影響你今日嘅行為、你嘅生活？
啊。譬如我哋知道話上帝係無所不在、無所不知、無所不能。咁如果你今日知道上帝就無所不在，你會唔會講大話？你會唔會鬧人？你會唔會做一啲對唔住別人嘅事情？係咪？所以教義會影響嗰個人行為，唔可以，絕對唔可以話係冇用啊！咁佢話咧，教會係點咧？簡直冇用。咁尤其是咧，自由神學出嚟嘅時候，就係天主教，主要係天主教。咁佢哋攻擊天主教，話天主教咧，淨係識得積聚財富、起大教堂，乜嘢都好嘢都冇咗出嚟。咁嗰個新教咧，即係改革中啦嚇，馬丁路德啊、加爾文出嚟啦，咁好啲，但係咧，佢哋仍然唔識得分別嗰個果學同埋嗰個核人，仍然係成個吞咗落去嚇。嗱，咁咧，教會係咪冇用啊？淨係識得積聚財富咧？某程度上佢哋有咁嘅錯誤，但係其實呢個係非常偏見嘅一種講法嚟。天主教係天主教起大教堂，積聚咗財富。天主教做咗好多慈善事，你唔可以話佢冇。譬如 Mother Teresa 就做咗好多善事啦。咁啊，仲有好多天主教教堂啦、天主教學校啦。呢啲唔係都係即係社會責任啊，對社會好嘛。咁啊，尤其是乜基督教一樣做都有好多有好多醫院，有好多學校。我自己身為中國女性，我可以話俾你聽，最早嘅我哋中國人最早嘅女子學校係基督教嚇，譬如培道、真光呢啲啊。咁所以你唔可以話教會咧冇用，淨係識得積聚財富啊！呢個係好即係有啲偏見嘅講法。但係咁仲有咧，佢哋既然又救恩又唔要又冇罪，咁啊做乜嘢咧？最緊要就有社會責任，即係咧，我哋咧就要有道德，要愛人如己。咁佢話耶穌時時講話有兩個國度嘛，地上國度嘅天上國度，其實就係講善惡之爭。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人人都要有道德，要愛人如己，咁就可以建立喺地上嘅天國嚇。咁有時啲自由神學咧，亦都會講用啲咩末世啊、來生呢咁嘅字眼，但係呢啲係預意識嘅意思咧，通常都係話末世來生就係咩咧？就係我哋慢慢努力，大家有道德，愛人如己，愛別人，於是咧我哋又可以建立到地上天國啊。咁自由神學有咩問題咧？我哋點批評佢咧？第二咧，科學萬能咧就已經落伍啦。佢哋最中意就批評聖經唔可信嘛，即係有部分係果學要抌咗佢嘛，淨係剩翻落嚟嗰啲先要嚇。咁啊抌嗰啲咩咧？抌咧就係不合科學，唔嚟講預言，講復活，講神蹟冚唪唥抌晒。但係我哋現在知道科學萬能就落伍噶啦嚇。現在人已經覺得唔係嘅，科學唔係萬能，仲有啲嘢，即係除咗呢個物質世界之外，仲有啲嘢，科學並冇有解決我哋所有問題。仲有咧，我哋唔可以證明冇超自然嘅事情因為如果係科學萬能要抌晒啲神蹟佢，就因為冇超自然嘅事，所有事情係自然嘅，超自然咧就係呃人嘅，係錯嘅假嘅，基督徒夾硬擺咗本聖經度要抌咗佢。咁咧，我哋不能證明冇超自然嘅事情要因為科學萬能理智之上抌晒嗰啲。咁剩翻落嚟嘅係乜嘢咧？咁佢就只有強調道德，同埋咧強調社會福音強調社會福音咧。我頭先已經講咗，我哋無論基督教、天主教，唔係淨係喺度積聚財富，或者唔係淨係喺度講信耶穌上天堂，今生唔死嚟，而係我哋都喺世界上做好多事情。幫助人嘅 here and now， 做好多慈善事情，但係佢哋好到嘅地步咧，就係忽略咗救恩，唔知道人最需要嘅唔係物質，唔係解決佢貧窮嘅問題、生病嘅問題，而係要得到救恩，因為嗰個先係永恆嘅。呢個物質嘅係今生現在係短期，雖然我哋唔忽略佢。
嗱，咁佢又成日咩唔好聖經嗰啲咩神蹟啊，抌咗佢復活抌咗佢，咁整翻落嚟就係道德。咁啊講道德做得到嘅咩？嚇，你講出嚟係咪好虛偽嚇？我就曾經有過一個咁嘅，真係一個咁嘅同事嚇，佢就曾經去過神學院接受咗啲自由神學，結果佢連信仰都抌咗。佢就同我講，佢話咧如果你睇新約聖經咧，就唔好咩都唔好睇嚇。四福音咧，淨係睇耶穌登山寶訓就好啦。然之後保羅書信都有少少啲非常好講道德好好嘅地方，咁就夠啦，其他唔好睇。咁我心諗登山寶訓你做得到噶嘛？乜得個嘴巴講啊？我哋淨係要做到咩？做唔到啊！嗱，咁結果咧，自由神學就話唔要聖經，係咪？耶穌唔係神，只係人。咁我上帝都唔知係反神，因為乜嘢啊？只係眾人嘅父親，冥冥中有個天咁解，所以佢全部抌晒過去。所以咧，我喺總論異端嘅 video 上邊，雖然我係講其他異端，比如東方閃電嗰啲，我就將自由神學同新正統都加上去，因為佢哋唔要聖經，唔要耶穌救恩觀錯誤，所以呢個應該算係異端。咩？仲有咧？就有人話佢根本冇資格做基督教，譬如黃永信牧師咧，就喺佢本書度為真道手冊度就話自由神學應該叫做不信派，我覺得啱啊，同意，完全同意。仲有一個非常反對自由神學嘅一個神學家，係美國人嚟嘅，叫 Machen， 好多人都聽過佢個名。阿 Machen 話咧，基督教天主教就係一個墮落咗嘅基督教。但係咧，自由神學根本唔能夠算做基督教，因為一塌糊塗。咁佢就呼籲大家要分開，我都話分開好啲，因為現在冇辦法知道邊個係邊個。你去個神學院入咗先知，呢個係一個自由神學嘅神學院。咁嗰個教堂你要入去聽咗，你就明啦。原來呢個唔係一個純正嘅，呢個係一個自由神學嘅神學院嚟，係咪？咁啊，因為佢外面大家都掛住個牌話基督教。我話不如大家改個名好唔好啊？佢叫做新基督教又好，我哋改名冇所謂。總之唔好咁樣問候人哋，因為人哋就冇辦法知道。所以現在好多弟兄姊妹啊，佢都唔知道邊個神學院可以去，邊個神學院唔好去。我個個都掛住個牌話基督教。仲有咧，佢哋有時拎起一啲自由神學或者新正統嘅書，根本佢冇辦法，因為佢係基督徒，所以我都認為應該大家分開好啲。嗱，咁呢個自由神學我頭先講就已經死咗啦。跟住一步咧就變成新正統，所以現在嘅所謂自由神學咧，其實就係新正統嚟。咁我喺下一個 video 再講，我就停喺呢度啊。上帝祝福大家更多分辨啊！再見，弟兄姊妹平安。我現在叫繼續講現代神學嚇。咁咧記唔記得？當我講到現代神學有幾副有色眼鏡嘅時候，有一副咧叫做社會主義嘅眼鏡啊。咁即係話咧，要做神學咧，就要同呢個社會上面嘅問題有關係。嗱，呢一類嘅神學咧係 minority，即係好少數嘅，因為絕大部分嗰啲神學院咧就唔會話屬於呢啲咁嘅神學派系。咁但係咧，其中咧呢啲 minority 裏邊嘅 majority 咧，即係最多人嘅咧，嗰一個咧叫做解放神學。嗱，咁呢個解放神學咧，就呢個咧本來係可以話一種運動，咁就開始係咩時候咧？開始喺南美洲。南美洲咧就因為當呢個地方咧就相當嘅貧富懸殊嚇，咁當時咧就有一啲嘅神學家，咁啊其中咧有啲係天主教神學家嚟嘅，咁就開始咧就覺得咧有啲窮人啊就被欺壓嚇，尤其是有啲國家係殖民地咁啊被欺壓，咁所以咧就有幾個神學家就開始咧就提出所謂解放神學啦。咁即係要解放呢啲被欺壓嘅窮人，咁解開始係咁嘅。咁咧就傳到全世界啊！雖然傳到全世界，佢仍然係
神學派系裏邊嘅少數民族，但係少數民族裏邊嘅最主要一派啊！嗱，譬如我都見過有啲文章啊，喺中文嘅講解放神學，講到喺香港喺東南亞嗰啲車衣工廠啊，裏邊嗰啲工人咧就好凄涼嘅，即係工作條件又唔好，工作嘅環境唔好，工作嘅收入又唔好，英文有一句説話叫嗰隻做 sweatshop 嘛，咁嗰啲 sweatshop 咧就所以佢嗰篇文章嘅意思就話我哋基督教我哋基督徒應該幫助呢啲喺 sweatshop 裏邊做工嗰啲工廠男人女人嚇，應該幫佢哋解放出嚟嚇。咁咧，所以咧有人咧就話呢個解放神學咧就根本就係基督教裏邊嘅馬列主義，或者直情講嗰個共產黨啊，一個着眼點係乜嘢咧？着眼點咧就係社會上貧富懸殊同埋唔公平嘅事情，呢個係佢哋所要去解決嘅問題嚇。嗱，譬如咧，我咧就又曾經睇過一篇文章咧，係有一個喺韓國嘅，有一個喺韓國有一種神學啊，其實就係解放神學，叫做民眾神學。咁佢咧就寫咗一篇文章啊，裏邊有個神學家就寫一篇文章，佢話啲日本嗰啲咁嘅資本主義家就喺度欺壓韓國。咁日本有個又係一個啦嚇，又係一個解放神學嘅神學家，又寫一篇文章話回應話唔係冇啲咁事，其實咧係我哋自己喺日本裏邊咧，亦都係有好多窮人被欺壓咧，所以要去為佢哋伸冤嚇。嗱，咁當佢哋講聖經睇聖經嘅時候咧，佢哋就只係睇到上帝點樣解救嗰啲受欺壓嘅人。譬如咧，係舊約我哋都知道啊，一個好出名嘅嚇，人人讀聖經都會睇到咧，就係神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呢個上帝咧就係解放嗰啲被壓迫嘅人。咁有時咧，我知道佢哋見到耶穌話虛心嘅人有福了，咁英文叫做 Blessed are the poor，啲窮人。耶穌咧就幫助啲窮人，其實上帝耶穌企喺嗰啲窮嘅受迫欺壓嘅喺嗰一邊嚇。咁佢哋咧就有一個唔止話，只係呼籲啊，你哋啲嘅社會要平等啊，要唔好蝦嗰啲窮人啊，冇蝦嗰啲勞動階級啊，咁樣唔係咁簡單，唔止係呼籲或者叫下口號，佢哋要採取實際行動。佢哋呢個係佢贊成嚇，仲有包括動武啊，唔止係喺街邊叫下口號行下啊，仲要咧有需要嘅時候咧就動武咁樣，呢個係佢嘅特點嚟嘅。咁咧佢有咩問題咧？有陣時呢個神學咧就係以人為中心，即係最緊要係我哋嗰個社會有不公平嘅事情，有人俾嗰啲窮人俾有錢嘅欺負啊，其他啲人咧就或者咧就歧視種族問題啊等等啊。咁咧最緊要一個成本睇嗰本聖經咧，就係覺得我哋呢啲人最緊要，上帝啊聖經係愛嚟滿足我哋啲人嘅。仲有咧就佢覺得以社會主義為前設，所以咧就丟棄咗主要教義。咁如果你問佢三位一體唔緊要，根本唔提嗰啲嘢。最緊要講嚟講去睇本聖經，就係覺得上帝企喺窮人，企喺嗰啲受壓迫嘅人嗰一邊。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學上帝咁樣嚟幫助呢啲窮嘅受壓迫嘅人咁就夠啦。其餘教義冇乜意義嚇。喂，仲有一個問題係人人都話自己係受害人。當我睇到頭先我講嗰個日本嘅解放神學家篇文章，佢話韓國嗰個民眾神學啊，就話咧日本人欺負佢哋，咁佢又話唔係，其實我哋日本裏邊仲有啲有錢人欺負啲窮人，咁點解個個都話自己係受害人㗎嚇？有冇一個神學家走出嚟話我哋唔應該去欺壓人哋啊？我哋強個國家，我哋要去幫嗰啲窮嘅國家先啱。我未見，可能有啊，我未見過啊呢個。
我每次睇到咧，我就覺得同現在我哋好流行一個心理學，人人都是不健全家庭嘅受害人啊！冇邊個係未聽過嚇？心理學家話我哋嘅問題都係我哋父母害到我哋。點解唔見有個心理學家有個神學家走出嚟話我哋害咗人啊？我哋要悔改啊！異曲同工，佢呢個唔係講家庭咧，係講社會全球嚇一樣嘅嚇。睇唔到自己，人人見到別人眼中刺，見唔到自己眼裏邊樑木，就係呢個啦嚇。仲有咧，唔能夠以革命改善社會，我哋都明白。雖然我哋唔係話所有歷史上所有革命事件都係惡事壞事，唔可以革命嚇。神又讓好多政治嘅革命發生，甚至動武，有佢嘅手裏邊有佢嘅原因，歷史喺神手裏邊。但係咧，我哋基督徒知道，真正改變一個社會唔係革命，唔係教育啊，唔係改革，而係福音可以改變一個社會。當然呢個全世界都會要改變到公平、仁義、仁愛，要等耶穌再嚟嚇。但係我哋可以盡我哋所能就去做。第二個社會主義神學咧，就叫做黑色神學。我哋一睇就明白啦，唔係咩意思啦？唔係佢咧，呢個就係喺美國60年代咧，就回應嗰啲黑人民權運動開始嘅。佢就覺得啲黑人啲白人咧就喺度種族歧視，就要將啲黑人咧就喺度解放出嚟嗱。咁佢哋咧就成日都話咧，黑人教會要復活，所以要有黑人嘅教會，咩嘢都話黑嘅，要提倡黑色嘅意識咩都黑咁點咧？佢哋有時咧，我以前都時時喺 TV 度見到一啲譬如聖誕節啊，嗰啲耶穌瑪利亞生耶穌，抱住個耶穌。現在喺 TV 都冇呢樣，聖經都掉咗。仲有見到啲黑人嗰個耶穌係黑，瑪利亞黑，約瑟係黑，點當然啦，你黑人做戲就變黑啦，有冇奇？但點解會有啲咁嘅戲出嚟咧？就係因為佢哋覺得教會係白嘅，我哋又要話黑嘅教會，乜嘢都黑嘅，咁鼓吹要黑色化。呢樣就有好多嘅，仲有一啲咁嘅黑色神學嘅教會嚇。但係佢哋有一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咩咧？佢哋唔主張動武，要和平呢個就係以前民權運動嗰時候，馬丁路德金嘅做法嚇。我哋只係和平去爭取而已。似乎咧呢一點咧就比解放神學咧就係優勝咗嚇，啱好咗啦嚇。咁仲有一樣咧，就係苦解神學啦。你一睇個名咧，你就明白佢講乜嘢嚇。呢個咧就係feminist theology，有啲人叫做女權神學。呢個係受咩影響？受苦解運動嘅 women's liberation 嘅影響。以為咧就覺得聖經裏邊都係男人神就係男人，講到神咧用 he 係咪？然之後咧就聖經裏邊好多男尊女卑嘅教訓同經文嚇。女人好似係一種低等動物，喺度被欺壓嘅，喺度下低一輩嘅嘢嚇，咩嘢都要男人咧就上邊，女人咧就只能夠順服丈夫嚇。覺得女人係被歧視，所以咧就要覺得要解放教會裏邊嗰啲女人嚇。咁裏邊咧就有啲激進派啲嘅，有啲溫和派啲嘅啦。譬如激進派啲嘅咧，佢認為女人、窮人、黑人一樣係被欺壓嘅，所以咧我哋要去將嗰啲神學聖經嗰啲嘢改咗變咗，都有啲女人喺裏邊。頭先咧嗰個黑人呢個黑色神學咪將耶穌瑪利亞變咗黑人。咁喺呢個苦解運動唔能夠將耶穌變女人嚇。咁咧佢就裏邊咧有一套新嘅嘢嚇。當然呢個到現在冇流行，只係感謝神咧，只係一部分喺書裏邊仲可以見到。譬如呢個 Rosemary Ufer 咧，佢話咩咧？佢話咧我哋要有 Mother Goddess 係要有，唔只有父神，即係有個男性嘅神，仲有一個女性嘅一個女神。咁又要宣講咧
宣講呢個苦解神學，要講到基督可以係女人嚇，認為女人嘅經驗啊應該係當代神學嘅中心先啱嘅嚇。咁呢啲係激進派嚇。咁啊，但係其實咧影響咗嚇，同埋呢個苦解運動都影響咗有一啲我哋現在教會裏邊有一啲溫和派，譬如咧現在開始講話女人應唔應該做牧師啊？女人可唔可以做長老啊？女人可唔可以講道啊？嗱，我覺得咧現在無論如何，呢個係俾苦解神學或者係苦解運動啊多咗啲影響，就開始好似開放啦，見到多咗啲牧師多咗啲女人企喺講台。我依家唔係講好同唔好嘅問題，我只係講呢個係個現象啊。咁咧呢頭先呢三個解放神學、黑色神學同埋苦解神學咧，就係基本上就係所謂社會主義神學，就係呢三個。有冇眾多咧？我唔知道，或者我未聽過。如果有咧，應該係非常非常少嘅影響，少人又少有都唔係好奇。但係咧，仲有一啲其他神學派咧，我想去提一提嚇，因為咧佢哋都係比較係 minority 比較少啲。但係呢兩個咧，進程神學 process theology 同埋希望神學 hope theology 一樣嚇。喺呢啲少數學派裏邊咧，亦都係相當活躍有名，你會見到佢哋啲書，佢哋啲神學家嗱。咁第一個進程神學咧，就係我喺講各種上帝觀時候提嗰句，因為佢有個好特別嘅上帝觀叫做 Panentheism， 有啲地方亦叫做萬有神在論，有啲地方亦叫做萬有在神論，有啲地方直情咁叫做萬有神論。佢意思即係咩話咧？神同人咧，同宇宙創造物就好似身體同靈魂，呢個人類咧有個身體，咁上帝嘅靈魂，咁上帝要進步嘅時候就靠呢個身體嚟做佢嘅事情。無論佢做咩要靠呢個身體，咁呢個身體進步咧，咁上帝係進步，上帝進步，身體進步，所以大家咧就互相幫忙你進步我進步嚇，咁呢個咧就係 process theology 嚇。咁呢個係一個當然好大嘅問題。上帝即係創造主同創造物之間嗰個界線，如果咁樣分唔開嘅話咧，咁就同反上論冇乜分別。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如果呢個上帝係佢要需要去進步，咁要靠我嚟幫佢進步，咁呢個咩上帝不如嚟拜我，唔好拜佢，呢個好冇意思嘅一個上帝。咁 theology of hope 咧就冇咁多新奇嘅嘢講。咁佢話乜嘢咧？佢話上帝係人類將來嘅希望，將來咧上帝神要將來喺地上完全彰顯佢嘅所有嘅榮耀，所有人類咧就將希望建築喺上帝身上邊。好似以前咧，上帝又釋放以色列人希望後來咧喺新約嘅時候咧，佢就話上帝咧要為人準備一個新天新地。咁所以現在社會上面一切混亂嘅事情有一日會改變，唔公義同邪惡咧就會被剷除。咁所以有一日咧就會變咗一個好似地上有一個天國有一個上帝嘅國度喺度。咁所以呢個係上帝係人類嘅希望，就係咁嘅意思嚇。咁即係話呢個不過係社會神學改咗個名而已嚇。咁應該仲有一啲其他嘅小嘅神學派。咁咧，第一我冇辦法列咁多出嚟，第二我相信聽見嘅甚少，聽見通常除咗嗰啲社會主義神學嗰三個之外，進程神學希望神學呢啲都係比較少數嘅神學裏邊常聽到嚇。我哋知道我哋教會裏面，我唔敢叫佢做異端嘅咧，或者又唔敢，或者佢自己冇講話自己係另外一派嘅咧，就咩？譬如有新福音派啦，有靈恩派啦。再想真係好多，仲有好多異端，異端唔叫神學派，唔該佢行出去。雖然我覺得自由神學同新正統都應該叫異端嚇。如果你聽過我上一個 video， 但係太多啦，講都講唔完咁多啦。
咁我哋點算好咧？係咪覺得有啲氣餒咧？你讀神學，哇，有咁多嘢，你又話我錯，我又話你錯，都唔知邊個啱。我覺得我哋唔需要氣餒嚇，因為我哋雖然知道上帝嗰個絕對準確嗰個真道只有一樣，可能好多人都有少少偏差到一個地步，又唔能叫你做異端嚇。雖然我覺得自由神學應該叫異端，有人鬧到佢話佢根本就係唔應該叫基督教啊。我覺得啱，但係我哋唔需要氣餒，我哋只要去讀聖經，求神光照，求神帶我哋話俾我哋聽咩先係正確。仲有我哋得救唔係在乎我哋嘅神學思想係 100% 準確，記得嘛？我喺講異端定義嘅時候，我哋得救係完全係神，我哋咪接納嗰個救恩，好簡單啫嘛，唔需要明白晒所有神學系統揀啱個神學系統咁樣先得噶，唔需要所以呢度就係少少介紹一下呢啲比較係少數嘅民族 minority 嘅幾個神學。OK，咁我就停喺呢度，咁願大家得咗呢啲資料就可以幫助你哋去決定，你可能會遇到一啲釋經嘅書籍，或者撞到一兩個講員，咁你就可以知道佢哋從何來佢哋代表乜嘢，有咩問題。我停喺呢度，上帝祝福大家再見。